人咧就真係有報應啊嚇！係啊，應該到呢個人啦。梗要啦，佢玩得人多。玩具大王洪天平，天平何謂玩具啊？解釋下俾啲大人。珠寶。頭先人哋答唔到啦，呢個你一定答到啦。係啦。你兩父子傳過緋聞嘅女人，係唔該。真㗎，我哋知啊，唔好講錯啊嚇。全個啫，全個啫。知咩事啊嚇？知唔知道？係咁答啊嚇。好，預備開始。開始。自己先，講自己。李珊珊。因為圍你好想雷劈啊？原來係你啊！快啲攞架撐我哋啊！你再咁。邊個？媽咪，你媽咪係正人嚟㗎！快啲幫爆我幫！快啲幫爆我幫！OK，換個話題啦。誒，你好殘忍咁樣。呢個你仲熟偷情嘅好地方。知啦啩？預備啦！你再唔講就唔係唔饒恕你㗎，慢慢放你。慢慢。好，預備開始。偷情嘅地方。山頂啦，係喺車啦，喺廠啦，我仔衰仔。喺廁所啦，喺自家屋企啦，哇！公園啦，真係戶外多㗎。水底啦，水底都鬥得幾快下喎都。跟珠寶店啦，求其啦，飛機啊，飛機場啦，大啊嘛，戲院啦，大個，慢慢嚟。嗱，呢個遊戲係玩完，但係私人咧真係好有問知最後嗰個係邊度先？你係一個我認你包咗都仲可以講嘅。有冇去過大義莊啊？急情室酒店啊！深切治療。好多謝晒。好慘啊！就第一個就算啦。題目話好簡單嘅啫。有咩病會滴龍啊？有咩病啊？有咩病會成龍啊？初期咪成龍咯，滴龍嗰時係後期㗎啦。係啊，最後咪仲會劉浩龍添啊！好，藝人紅最容易犯嘅毛病10個開始。串遲到2個，背劇本，唔背劇本3個，食飯超過3個鐘，好熟喎你。你排戲，拍戲現場瞓覺，瞓覺係人都要啊！唔聽導演話，睇隊嘛6個， 6個。時間我真係非禮啲女明星，哇！啱啊！自己嚟嘅。呢個紅色非禮啲男明星，我真係講我睇我都係。我睇我都係爭得係咪？睇住呢由裏邊呢度擠出嚟喎。OK，第2位啊，志涵啊，不過呢個好容易嘅啫。同你爸爸傳過緋聞嘅女仔啊？冇啊！傳啫嘛，唔係話真嘅喎。唔係叫你講真喎，真就難啫。係啊，你出現過嗰啲啊？係啦。喺屋企出現過，多數都係編劇開會嘅喎。嚇？冇經常啲編劇。係咯。編劇嘅名詞。我就聽過茶水同埋霧啫嘛。好啦，講笑啫。好，會俾雷劈嘅事，呢啲事做咗會俾雷劈啦，講大話啦，大冇聽過啦。爹哋嘅嘢你唔知啦，嗰啲都會嘅事。開始。打阿媽鬧阿媽，打阿爸鬧阿爸，殺好朋友。殺小朋友。講啦！講啲自己緋聞啊！係啊，講啲緋聞你又講，我哋真係殘忍啊！我哋俾雷劈。好嘅，手亂平。係啊，點都唔講。好，貝安琪。通常人喺張床上面多數做乜嘢㗎？用廣東話係咪啊？係啊，瞓覺啦。係啊，瞓覺啦。sit ups 啦。同 sit up 啦。 stretch 啦。I mean，即係分錢你問我係咪？拉筋啦。我咪講中文，跟住你講晒英文，你算點啊？
睇書啦，睇書啦睇劇本啦，寫劇本飲茶啊，飲茶哇！你係咪因素？得㗎，食 breakfast 啊，食早餐啦，呢個一個人嘅咧，兩個人可以做咩啊？幫人拉筋啦，拉緊啦！雙人拉筋啊！得兩個人快啲啊！係啊， lipstick 搽 lipstick 啊，因為乾嗰啲皮係唔喺床都做得㗎啦。 lipstick 啊，完全唔諗嘅喎，我會真係。搽㗎嘛，你會查嘅咩？呢個犀利喎！喺個床度揸珠寶咯。揸珠寶就嚟講，簡單啲啦。如果你有機會隱形，你會做啲乜嘢？好多嘢。等陣啊！好，開始，隻手唔擺喺嗰度。好，我同比安琪一齊瞓啦。我會透過的士揸車，佢話直接揸車，咁啊，偷入個71鋪頭攞煙，偷個銀行攞錢，我會入呢度睇個 show 睇你。又都會，慢慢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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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快講，你慢慢嚟啲，快講啲啊！我會俾人睇我珠寶啦。同爸爸一樣。哎呀，我俾人笑。哇！你未試過知道出嚟呢度，珠寶爆啊！珠寶爆。好啦，欣怡。你呢個咧就最易答噶啦，因為同你切身好有關係嘅減肥嘅方法。哦，開始。節食啦，扣喉啦，唔係唔扣喉添啊！去參加簽體公司啦，做運動啦，做瑜伽啦，數珠寶啦，跟住手指啊，哇，做 sit up 啦，做 push up 啦，我唔知啊，我知我就會瘦啲咯。而家又冇人話你而家肥。冇事啊，全唔肥啊！冇事，有事都喜事。好啦，順產啦，順產啦，順產啦！哇，出咗嚟啦！你知道咁大個㗎？哇！俾個機會佢啦，波波。係咪真係好驚啊？係啊。